3。Hello， 大家好，又嚟到今日嘅全民運動3.3嘅時間啦！我係楊卓欣 Cherry， 咁今日繼續有我哋體適能教練咪教練，今日帶咗動態熱身嘅運動嚟俾我哋喎。係啦，咁今日咧我哋會做3個動作嘅。咁呢個動態熱身嘅運動咧，其實係適合啲咩人做嘅？係啦，咁咧就係適合一啲佢哋想開始做一個中強度嘅帶氧運動嘅人開始做喎。咁佢哋咧要先做一啲動態熱身咧，令到佢嘅心肺功能提升咗啦，同埋佢哋嗰個肌肉咧熱身咗之後，先去做帶氧運動咧，佢就會安全啲啦。哦，即係呢個係一個運動前做嘅熱身嚟嘅。冇錯。好，咁我哋第一個動作係啲咩咧？我哋咧會做一個開合跳嘅。開合跳。咁我哋咧先做一個簡單版，就係開合踏腳啦。咁我哋先將我哋嘅手咧向上下左右兩邊咧平舉咧，咁我哋可以做一個向上拍手啦嘅動作嘅喎。咁然後咧隨住呢個節奏咧，我哋可以加埋我哋踏腳嘅動作喎。我哋可以咧左右兩邊咧都加埋我哋踏腳，順翻個節奏喎。即係我左右移動，跟住邊開合個手同腳，係啦，冇錯啦。咁我哋咧，你而家做咗嘅時候咧，有冇覺得開始啲熱啦、喘氣啦、心跳加速啊？有做運動嘅感覺啦，開始。冇錯啦。咁我哋心肺功能提升咗之後咧，咁可以咧，我示範一個咧比較進階少少嘅動作喎，就係嘗試咧手嘅幅度就唔改變嘅。我哋可以試下咧，將我哋腳開合咁樣跳，做翻一個更動態嘅動作啊！你嗰個強度強好多，因為有埋跳躍啊。係啦，咁所以咧，我哋呢個動作可以做30秒至1分鐘嘅。咁但係如果個身體冇咁好嘅朋友，係咪可以做翻我呢個靜態少少，淨係喺左右移動咁就可以？係啦，咁我哋咧可以由最簡單開始做起啦，持之而行咧就可以慢慢嘗試鍛鍊呢個難嘅版本啦。好，接住嚟你做第二個動作咯喎。好，第二個係咩咧？第二個動作咧，我哋咧就會做一個波比跳嘅。好，係啦，咁波比跳英文名就叫 burpee 啦。咁我可以由一個簡單版開始同大家做起嘅喎。冇問題。咁首先我哋咧就會將我哋嘅雙手伸直啦，然後呼氣嘅時候咧，我哋嘗試掂我哋嘅地下啦。掂咗地下之後咧，嘗試左腳向後踏，踏完之後右腳都向後踏。而家個動作好似有啲做平板支撐，係啦。咁我哋做完之後咧，我哋將我哋嘅左腳踏翻前，右腳踏翻向前。呼氣嘅時候企直，雙手又抬翻高。咁呢個咧就係第一下啦。咁我嘗試咧做10下嘅呢個動作，可以嘗試做10下㗎。呢個係咪簡單版嘅，即係唔使跳嘅版本嚟㗎？係啦，呢個就係簡單版嘅版本啦。咁如果咧，當你做到呢個動作已經適應咗啦、習慣咗之後咧，可以嘗試挑戰難嘅版本咯喎。難嘅版本係點咧？手要伸直啦，呼氣嘅時候手要掂地下。咁啊嘗試咧將兩隻腳合埋，跳向後去平板支撐嘅位置嘅，慢慢上翻嚟，然後呼氣嘅時候上。只不過咧係多咗呢個跳躍、凌空一跳嘅動作啫。好。咁會好攰喎，呢個動作。係啊，所以咧我哋就適宜大概每一次做10下。會唔會都練到心肺功能啊？呢一個會啊，我哋可以咧先提升咗個心肺功能咧，再去做一個帶氧運動咧，咁就會令到我哋嘅帶氧運動更加安全啦。咁如果淨係做嗰個簡單版，會唔會就練唔到個心肺？因為我個喘氣程度冇你咁犀利啊。都唔一定嘅，可以由簡單版開始做起。好，明白。咁我哋第3個動作又係咩啊？我哋咧就會做一個向後踢腳跑嘅動作喎。好，首先咧，我哋咧將我哋嘅手咧就放喺臀部嘅位置啦。咁我哋嘗試咧後腿俾力量向後踢，即係我個腳踭應該要踢到我手掌咁就啱啦，係咪？冇錯啦。咁我哋咧一路踢嘅時候咧，咁我翻後腿要俾力量啦。我發覺仲拉到我嗰個大髀嗰條筋啊，前面。冇錯啊，呢個係一個動態嘅伸展動作嚟㗎。咁咧，如果你練咗一排，日子有功啦，咁就嘗試下將個難度咧可以慢慢提升喎。提升咧就係將呢一個速度加快啦。咁我哋咧就可以慢慢咧將嗰個腳向後踢嘅時候咧，嗰個幅度提升啦，同埋嗰個速度加快。
直到咧做到咧都係啦，輕微有啲喘氣啊，甚至有少少加速同埋有少少出汗咧，就更加好啦。哇！今日嗰個運動咧，真係辛苦好多，即刻覺得個人熱咗啊！熱曬係嘛？係啊，係好好嘅熱身運動嚟嘅。咁各位聽眾同埋觀眾咧，記得要做多啲運動啦，記得喺運動之前咧要做咗呢個熱身運動啦，咁先好去做呢啲高強度嘅運動，係咪啊？好，咁我哋下集嘅全民運動3.3嘅時間再見啦，係咁啦，拜拜。